一目係恒基位於土瓜灣嘅項目，咁啊今日就帶大家實地去感受一下咧。土瓜灣係一個比較舊嘅社區啦，咁啊周圍都係舊樓包圍住一目。一目所處嘅位置係土瓜灣道70號，距離港鐵站就幾分鐘嘅路程，交通十分便利。咁呢度呢，就係位於落山道嘅一個側門嘅出入口啦，比較細啲。平時呢，就行人係比較多啲，車就會比較少啲。咁啊，而家已經起到超過15層咁高㗎啦。咁啊，大家亦都睇到啦，呢度就係位於土瓜灣道嘅主幹道，咁啊當然係會比較嘈啲啦。平時啊車多人多，咁啊亦都有燈位喺度，就比較嘈。想突破呢個舊樓嘅壓制呢，就要選擇夠高嘅樓層，咁你就可以望得遠啲啦。呢邊就係落山道嘅，而家睇到嘅就係土瓜灣道嘅舊樓。咁你要突破呢個壓制呢，就肯定要高尖先可以遠足，15樓以上可能比較好啲。社區係舊啲，不過都好方便。但係呢度係15樓，呢度10樓，呢度就5樓、5樓、10樓、15樓，咁啊再上嘅話又上咗幾多層呢？咁呢度就係下鄉道，咁望過嚟，平時個環境就基本咁上下。咁呢度呢，就下鄉道嘅正門啦，應該就係呢度比較大。咁啊，估計主要出入口就喺呢度。咁佢呢個樓盤呢，係一個曲尺形嘅。咁啊，陽光平時就好充足嘅，個太陽都比較勁嘅。鶴立雞群係咪？周圍都係舊樓，咁啊一目係獨一無二嘅，周圍都係舊嘅，淨係得佢係新嘅咁。你話係咪鶴立雞群啊？有錢就住高啲。嗱，呢度呢就係街市啦。接地氣咯，咁啊有街市，生活比較便利。一句講晒就係方便啦。嗱，15層樓咁高，周圍都有樓遮住嘅，所以就住得越高就高瞻遠矚，睇得越遠啦。
喺度下鄉道望過嚟啦。呢度係呢個平面圖，咁有幾多戶數啊？好清晰嘅。